別是位苗族少女迷倒啦，要嚟睇下我籌歌吹水篇。Hello，各位朋友，今日係8月18號，咁我咧就而家呢個位置咧就係響呢個錦繡中華附近嘅一間餐廳，叫做廣翠餐廳。咁我因為咧就上個星期嚟影嘅時候咧，影完相都係呢間食嘢，不過咧就係因為係冇包房響樓下咧，咁咪變咗大家坐得唔舒服。今日晏晝咧就早啲嚟訂咗位，今日我哋有包房咧就係有8位，就連埋4位模特兒，連埋幾位朋友，連埋亦有老師。咁咧就我哋變咗就係坐得好舒服啦，冷氣又好夠。咁其實咧就係我咧就統計過咧，其實到目前為止2026年嚟計咧，有90%嘅拍攝嗰個場地都係去咗錦繡中華，亦都係參加好多場都係阿易易老師嗰個活動。佢因為點解咁講咧？交通方便，由羅湖站1號線搭30分鐘車去到華僑城，一上去就係錦繡中華。第二點，每一次咧，易易老師都係邀請好多模特兒嚟拍攝。例如咧？咁變咗咧嚟講咧，就係好多精品出現。如果我有時間咧，我都必定會嚟嘅，因為係開心啊！咁今日我哋有4位好靚嘅模特兒，即係其實我哋唔好叫模特兒，係靚女啦，係即係用廣東話講翻佢叫靚女。咁如果即係用個普通話講咧，就漂亮的女孩子，對不對啊？對啊，係。好啦，嗱，咁我咧就首先做個介紹先，因為咧其實佢哋都係好靚，而且係好表現嘅啲模特兒。第一位係灰灰啦，係隻灰灰好紅嘅而家嚇，拍埋廣告添啊！另外第二位咧就係 Cindy 啦，哇 Cindy 紅到不得了，真係唔係講笑，一日可以趕幾場嘅拍攝。咁而我哋有一位係金粉咧在座咧，咁就響隔離嘅啫。不過我唔知佢想唔想我講佢嘅名嚇，佢可以一日影3場嘅 Cindy 嘅喎。佢因為佢係覺得 Cindy 係好啱佢影，咁係事實上會嘅。因為咧每一個影師咧都係有佢心目中嘅一個嘅認為好滿意嘅模特兒啊。跟住講緊第3位啦，呢一位咧就係小雨啦。小雨我影佢其實唔係太多次，不過我咧就覺得佢個表現越嚟越有進步，而且咧佢好有氣質。嗱，真係廣州你都係佢，真係非常之漂亮啊！另外仲有一位咧，阿孫孫咯，孫孫咧係阿小雨嘅朋友嚟嘅，個同學啊。閨蜜。啊，閨蜜啊！我卒之學到呢個字叫閨蜜，對不對？係啦，咁咧佢個名叫孫孫，今日咧佢都好嚟幫手，嚟客串係拍攝，因為其實佢本身咧佢哋都係有佢哋自己嘅工作嘅。咁但係咧，佢就好俾面啊！易易老師真係好坦白講，好俾面易易老師。咁所以咧，佢哋咧就係今日我哋有4位靚女一齊俾我哋拍攝2個鐘頭，其實真係時間唔夠，真係非常之唔夠。咁或者咧，我就叫4位靚女同係你哋say個 hello，就或者佢哋中意講乜都得。如果唔係say個 hello 咯，嗱，灰灰 say hello 咁啊 Hello， 我是灰灰。灰。Hello， 大家好，我係 Cindy。哇！原來啲廣東話咁叻㗎，啊估唔到喎，廣東話咁叻你啦，小雨。Hello， 大家好，我係小雨。哎呀，好嘅。Hello， 大家好，我是萱萱。係啦，非常之好，非常之好。咁咧就係其實今日我哋咧就都係點咗幾多菜食嘅，因為咧都係必須要係酬謝4位妹妹到今日咁辛苦，今日係好熱啦，即係我哋拍攝啲朋友連埋我自己咧。成身都濕晒，真係直情，即係講難聽説話，爭啲真係中暑，由頭濕到落腳。咁變咗咧就係但係雖然係辛苦，但係值得嘅。咁我哋今日叫咗10個菜，咁而係有啲中意飲啤酒嘅朋友咧，亦都係飲咗好多啤酒，等佢哋開開心心。另外4位美女咧都有好好嘅飲品，咁我相信希望今日嘅餸菜咧就能夠係令到佢哋開心。嗱，另外咧仲有一樣嘢。我嘅指定動作是什麼？你説，阿導演。指定動作啊？係啊。
指定動作咩？發紅包啊！冇錯咧。嗱，每一次同我一齊食飯嘅靚女咧，我必定俾一個紅包佢哋嘅。嗱，等下先啦。紅包要大啲先啊，太細。但係冇辦法啊。嗱，我咧要雙手每一位美女送佢哋一個紅包，不過冇利是封，但係直版個喎，未經過響市面流通，即係叫做 uncirculated look，即係話咧係未曾經過市面上流通嘅鈔票。嗱，我咧就首先逐個俾一張先。阿灰灰，多謝你接受我入你個群組啊！Cindy，謝謝你 Cindy。還有小雨，還有酸酸，咁咧其實講真句咧，因為都係少少心意啫，因為我知道佢哋真係好辛苦。你要諗下咁熱嘅天氣，着住咁厚嘅苗族服啊，今日係影苗服主題啊，好辛苦噶。我哋着咁嘅衫，佢哋着啲衫又厚又盛，所以我哋覺得佢哋係有樂業敬業呢兩類嘅精神。老師啊，直情我哋欠佢好多嗱。開心。嗱，真係講實話一句，我哋影友欠阿老師好多嘅。佢係盡心盡力，不計成本、不計辛勞咁樣為我哋影友及為眾位模特兒靚女嘅服務。佢係卜心卜肺4個字講晒，係好難得嘅一個好朋友，真係好難得。我係非常尊敬阿易易老師啊，真係。我話非常尊敬4個字咧，就其實咧唔係好多人我咧會講呢個説話。尊敬我會，但係加埋非常2個字咧係比較少嘅。我多10分。喂，10分鐘未啫？你嚇？未夠10分鐘。今日導演咧佢就係特別俾多咗少時間我。咁我亦希望咧借住今一次呢條片咧，就係能夠放咗上網咧，等海外嘅你哋聽唔聽得明啊？等海外香港、大灣區嘅影友都認識到呢4位美女。大灣區嚇，粵港澳大灣區，係啦，亦都我響呢個臉書咧，我有300幾位影友嘅喺香港，都唔少㗎啦。唔係影友嗱，朋友還朋友，朋友係可能幾千個，但係影友真係攝影啲朋友咧，就我有300幾個，包括香港各大嘅影會。所以咧，我藉住呢個機會咧，我亦都希望就係香港影友多啲認識呢4位美女。話説當年3年前啊，我喺網上認識阿陸兒之後咧，我就不停推到佢啲相出去啊。咁變咗咧，就係好多嘅影友，包括海外影友、台灣影友都嚟拍阿陸兒，因為佢睇到我嘅相。咁而家咧，佢哋係我叫佢係主動同阿陸兒去接觸，即係我點解我就唔參與㗎啦？因為佢哋兩個傾條件啊，呢樣係咪先？咁所以咧，我介紹咗灰灰咧。係啦，咁我希望呢條片咧，為4位美女咧，能夠係再更加推遠啲，推到去粵港澳及世界各地。因為我有好多影友喺海外嘅，鬼佬都有嘅。咁所以咧就變咗佢哋都已經認識到唔少深圳嘅 model 㗎啦。咁認識最多嘅肯定陸兒啦，因為我擺咗佢相擺咗3年。咁而家咧我就陸續希望都要盡量推各位美女嘅照片上去 Facebook 嚇，我會係一定會咁做，亦都加埋Alan 佢嗰條片咧係全世界嘅，又係全世界得10。全世界唔係啊，即係講笑，佢講笑㗎咋，佢好出名喺香港。好啦，我已經係超過咗10分鐘啦，咁今日都好開心嘅，好感謝各位。9分31秒，好，咁我講下咧，都差唔多係10分鐘啦。咁就係帶嗰個點擊個讚咧，都有15個。咁就係點都好啦，都感謝Alan哥俾機會我噴口水，一定要提你，亦都俾機會4位靚女可以出下鏡，上下世界嘅一個網上平台。你幾時影埋小橙啊？我唔知喎，我就唔識呢份 model，係我小王子先識佢啫，我唔識㗎。咁就係
因為咧，如果淨係擺微信咧，外國朋友未必睇到，香港已經有未必全部睇到嘅。但係擺上臉書咧，佢哋99%會睇到呢條片嘅嚇，咁就多謝 Alan， 好啱我10分鐘 ，OK，拜拜，好啦，下次再傾，下次再見，OK，thank you。